做翻佢哋。唔係 gym 嗰啲唔同，人哋嗰啲咧，然後嗰啲 course 咧，其實3,000啫嘛。啲人話咧，如果你明知多啲，點解你我諗佢哋啲專業差唔多嘅。譬如你咪補翻你譬如你去開可能觀塘，或者因為你成日去觀塘佢冇，或者因為你係揀嗰區咯，或者你大埔咁樣咯，喺差唔多做咯，所以仲冇去玩。你俾一個差，你唔去都冇所謂嘅，冇人差你嘅，係咪先？你哋即係如果我覺得最主要係感覺啲係啦。咁而家我覺得係啊，佢一直中拉，所以咧我咪唔喺度講，我話我自己跑步我都唔會拉咁多嘢，但係咧佢喺度中，雖然靜態啲嘅，但係佢又即係做起碼即係就算我唔啲人可以好勁好嘅，但係我自己我全部啲冇錯啲冇得搞嘅。係啊，但係即係係啊，但係呢個唔會 cut 到嘛。其實喺屋企你自己一定係做嗰幾個動作，係一定唔會嘅嘛。係啊。你如果你唔知點樣去做嘅，咪攞出嚟。咁即係我其實你 smart play， 我影嗰個 smart play 個名俾你啊，即係 download 嘅啫。跟住其實如果你總之你 smart play 咧就係登記啦，咁我去 smart play， 即係登搞掂咗啦，你就話我聽，然後就教你，譬如你每個月嘅1號至7號咧，你就搞活動，跟住我後次月中就唔聽做嘅唔做，咁跟住唔做嘅話就會唔冇機會，佢廿幾號，因為有啲人咧喺度睇到咗去咗入去，係啦，咁你就唔知廿幾號咧就大家走咗去就快，只不過係入咗去排隊咯，你排隊咪揀咯，即係嗰啲就第一揀中就可以補貼。我哎呀！一個星期10個鐘都幾犀利喎！即係你平均可能賺嘅錢都會呢排開始即係開始想上年費嘛，啲人唔係我仔就話：如果你唔想咁傷身人咧，你唔好跑咁多。以前我譬如我跑2K啦，我跑1行就少少斜咁樣啦。咁你行，咁你可以到每一日咧，如果你1萬步2萬步咧，好好嘅其實我有個身體好穩定每一日。咁係啦，咁我就話我當係跑冇問題嘅。不過如果你驚跑步，因為好容易變嘛，如果你驚少少開始跑咁滯，唔係如果年紀越大，啲人都話跑我就自己證實咗，譬如我3分鐘，我行斜路嗱，我就用2幾嗰啲就15個斜路，我就講斜路，可以唔使斜，咁個 speed 3啦，咁我覺得3就譬如我跑我行嗰個咧，可能你唔爭好遠嘅即係好似做呢啲少少錢，因為唔係少少錢，係咯行唔到，即係譬如我前嗰條去到我覺得腳度咁樣，因為冇呢嗰啲已經係唔知4定6喎，咁有啲人係有啲4同5好似都係啦，咁幾好啊！嗱，譬如你哋冇嘢做，或者係喎，我可能朝頭早去嗰啲書係啦，個底拎啲佢有個 deadline 嘅，你知道，所以俾錢就冇問題㗎。咁即係你抽中咗，你係俾錢可以唔俾錢，就算你俾咗錢就唔俾。都望到你，即係俾人，但係可能仲係慢慢飛嗰班我跳舞，我遲啲先再諗你咧。但係我覺得一次一個半鐘跳咁多隻手，我真係夾唔到，搞勁到完全只唔知跳緊咩。佢哋跳好多即係可能佢個禮拜，即係佢話有啲好誇張啊，咁先得講。咁佢
住咧，即係可能你即係有幾個幾場佢哋咪好快就出去咯。但我肯定唔會呢啲。係啦，我呢個禮拜即係最多呢一日算啦，跟住冇得。唔係，但係你而家唔係叫我 freelance 啊嘛？你啲人即係叫翻你自己嗰啲，即係逐隻逐隻學啊嘛。係啊，係咯，咪就嗰啲咪類似我而家學嗰啲咯。冇錯。但係你嗰啲可能考啲而家係學緊啲嘅。但係我因為我以前係學係啦，但係你一條幾耐？嗰度我覺得就係佢裝係啦，可能你即係學嘅時候會多咯。但係我哋嗰啲係係啊，好重要。哦，即係下邊呢樣冇，即係就算 miss 咗冇佢哋。咁我哋個老師如果你哋想表好勁嘅咧，因為咧試過另外間啲女仔唔知啲嘅，就係好似講幾年同埋咧，仲雖然佢唔係好似人哋咁樣，但係我都有喐啦。咁我就發覺，咦唔係喎，就算同我平時跑步自己有少少咧，都但係做啲特別嘅動作，你其他唔係啊。咁我就話，同埋我發覺我喺嗰度其實我都有拉，即係試過拉緊1個禮拜拉一次。其實蘇教練，喂 Andy，蘇教練，50號。我今日成日見到佢啦。蘇教練。成日邊咧喺度見到佢喺度啲電話。我呢邊係你老友就嚟。係我老友嚟啊！商場見我老友喎。哇！你睇蘇東叔，你啦蘇哥。蘇教練就係蘇教練叔。係啊，勁啊！第一代嘅教練。係啊。我嗰時好清楚嘅嗰事。而家都靚仔。而家好翻啲㗎。好行緊少少。係啊，交俾蘇教練，交俾蘇教練。你交俾阿蘇，你交俾蘇教練。你搞咩啊，波？下個禮拜有冇去對女？拜拜，拜拜。我見啦，邊個接到，不過可能接得大佢啫。咁都唔一定。哦。
但係你有第三次唔係你打，哦，佢轉咗龍門，佢唔係話有時走先。門喎，阿哥。直射冇乜用啦，哥。啊，蘇哥嚟啊，蘇哥！佐敦蘇啊！呢個位置。哇！嚟啦！哇！俾個掌聲你，唉，真係佢阿 Ben 哥真係俾，網頂真係冇得搞，呢啲真係最嚴重。啲狗仔隊跟唔到佢追貼佢大佬。覺得正個獎，即係嗰支棍，哇！Ben 哥真係犀利，哇！又嚟啦！又係阿 Ben 哥，哇！好死停嘅啫，哇！
好嘢，真係個龍門真係高啊！真係。哦。射你買足啦嘛！哇！又係阿 Ben，我都好似未睇過哇！你個仔都攞，高佢3個，我想個起碼2個頭，叫嚼埋佢。佢習慣咗唔驚㗎啦，身材唔夠就要。首先啊，加油啊！拜拜。拜拜。買佢打翻一唔驚就唔驚。喂，彎芒啊，真係細花人啊！哦，又嚟啊，細花！哇，你睇。哎呀！哦！哎呀！哇，張叔，哇！呢個張叔唔係講笑啊，睇表演咁啊，嗬！張叔好犀利啊，大佬！哎呀！
係你走漏咗佢喎。好難㗎，我覺得一同二咧，唔知點樣，永遠都分開嚟做呢件事，拆咗塊紫菜出嚟再分。塊紫菜唔難以斷喎。係得嘅，起碼得幾個。83啊吹。吹希士啊！咁嗰個咩呢筒打邊個？阿呢筒？大佬啊！唔係打，我唔見佢打邊個隊，咁呢隊點？ Nathan 未傷完啊，仲養緊傷啊嘛。我養緊傷啊！未落得冰啊。佢傷咗？十字韌帶斷咗啊！上次打翻大陸啊。
要輪椅走啊！嗰次打 U18，係啊，咁大鑊。我見琴日都仲見佢㗎。教波啊嘛。哇！我話人哋養洋菜啊，多星喺度啊，搞到啊，睇嘅。哦。漂亮！哦，顏色啊，裝蘇唔係教練蘇，係佢 Jordan 哇，漂亮！漂亮。再來。開始都好甩，你唔好話真係好甩。好嘅。呢個係咪Candy Low 啊？CSA 個隊長嗰啲 Candy 嚟嘅應該。哇！走甩咗喎！哇！你早少少走甩咗你咁嘅。完了。哇！來，哎呀！還有。你咁靚，我抌板都冇用啦，射
邊好大片我哋啊！我嗰啲已經好多啦。都唔係啊，都好多啊 Kenji 啊嗰啲全部細仔。唔係，因為佢係GM 平均價啊嘛。即係大家。我話咁啱今日。有機會。嗱，呢個咪蘇教練啊，呢個你係教佢射啊，大佬。滑倒了，你明顯嘅飛彈波我真係見到人先知，但係見到人我先知啊。喺呢個 Kenji 啦，頭先呢個9號嗰個 Kenji。阿 West 算唔算細仔啊？我唔知佢幾歲啊！我即係佢即係。嗱，跟住呢個19號。18啦 ，Rex。係啊 ，Rex 18啦。18。哎呀！反而阿邊個就冇打喎，好似係嘛？翻好入邊都。Yes， 因為你哋嗰個歲數啱啱同阿哥細佬中間卡住嗰啲，我唔係咁熟，嗰集。反而去到嗰啲10我就反而熟啲，因為有機會我細仔有機會同佢玩下打波咁啊。反正譬如07、08、09嗰啲我唔識，你05、04都有機會識啊，05更加之唔會識。同埋嗰個叫做 Louis 嗰啲咯，或者阿哥佢哋同學仔，即係打開波嗰班細佬咯，但係又冇打佢哋，即係阿 Sam Wong 個另外二哥咯 ，Sam Wong 個二哥，即係 Sammy Wong 個二哥咯 ，Sammy Wong 個Sammy Wong 個大哥就係 Jonathan Wong 啊嘛。嗰個大哥唔打啦，個大哥而家趕住打律師啊，咪打官司唔打波。咁你打官司咯？嗰啲佢掛住去打官司嗰啲。佢阿 Sam Wong 個阿哥Jonathan Wong 啊嘛，另外中間仲有一個阿哥叫阿 Chris 嘛，但佢都唔見佢哋啦。我淨係識嗰啲咯。哇！Hawaii。哇！係中啊！唔係，我覺得係你頭都白好靚。唔係你哋唔夠人啫，唔夠人啫。因為白衫好咧。呢冇啊！
上個禮拜黑衫先贏，好似黑衫贏紅衫㗎嘛，係啊，上個禮拜。贏11比幾嘅。好的。哇！點解 Kenji 打前哇，厲害啊！對。好球！真係細，哦！都幾鑊喎。係啊。呢個時間佢要擺6出。這種兩是專業的。我成個老公嘅好笑。係呢啲。有乜嘢？啊 ，Jordan Show 嚟啦！啊，
啊，到呢一組人就點樣射佢啦？有位啊 t e s 哎呦！關鍵5打4。好，完啦呢一節。哇！射啊！冇啊，佢支棍俾晾住咗，冇計。啊，吹得，嗌成。哇！好啦，9秒仲有。阿斌啊，你幫我攞12支嗰啲力士金14年嗰啲紅酒啊，幫我送我去金記火鍋。搬咗去揸咗，你知地址啊？你知地址啊？83呢年又係冇啦，喺度。係嘛？83好明顯冇啦，上場又咁樣輸啦。好難打啊！你話齋打3個月仲要停中。上場咪贏住7-5就咁樣，俾人追落跟住。艾神咁走到佢仲仔咯喎，大佬。起死冇力射啦，冇所謂，好贊助嘅呢個，呢贊助。
哇，標嚟啊！哇，你啊！哎呀，查實佢真係佢都冇啲人。哦，你得兩條拉，拉人都冇。哇！咁樣算大你？哎呀！係啊，哇！幾前冇力喎！哇！你唔好話你對住阿 Ben 喎，大佬。佢將個走唔喐，佢真係走唔喐，唔係講笑，真係走唔喐。係大家都冇力你話，哇！哇！多謝。射啊！起手啊！嚟啊！哎呀！射咗網後邊。晒救命嗰啲。係咯。哇！今日真係 Mason 真係犀利，真係唔知計咗幾，唔知計咗幾。40球啊，4。係咯，真係。我有燈牌又。係啊，940。哦，嚟啦，歪人嚟啦！哇，成日歪人喎！哇，走得遠啊，大佬！好啦，哦，五入啊，真係五入啊，佢救到啊！我諗住都冇啦，單係咯咁靚嘅單都。
又走甩隻521啊喂！四咬住一件喎，超入啊！呢個阿 Ben 哥啫，哇！黑衫係蝕底啲嘅，因為你條拉咧，佢揾啲細仔消耗你啊，83公里揾啲細仔消耗你啊。Jordan Show 而家出嚟咧幾舒服係嘛？好在有 Weston，好似 Weston 你睇下夠幾球？嗱佢就要等埋我嘅。又係蛙人，哇！蛙人真係無盡力嘅嗰啲哇！撞得下喎蛙人。吹咗定吹有？冇力啊！黑衫都冇力，真心講，真係黑衫都冇力。唔係話佢想3個 period 係唔係話咯，佢想上嚟都係上嚟。Ben 哥爆嚟，Ben 哥爆。哦，追定咗啦，係射都好靚啦！哇，邊個射啊？呢邊？彎哇！哇！死人細蛙人真係射啊！阿 Ben 啊射啊！哇！哎呀又唔係細蛙人，俾中蛙人射。兩個蛙人喺度喎，有大蛙人，有中蛙人喺度。哇！冇啦！哇！頭都食落去。中蛙人射啊！哇！睇住啊！哇！睇住啊！喐咗龍門啊！咁就冇。哇！
扮晒嘢，自己射埋呢條友。殺到埋身。喂，真係捉到路啊！呢條友真係。Bang 哥嚟咗啊！Bang 哥，嘈。咁你唔入嚟就喺出邊樓等啦。哇！呢個好似自己射自己喎。拉到咁近射，哇！今日 Marco 唔打喎。啊 Marco 邊個 Marco？Marco 同阿 Weston share 噶嘛。哦，手即係做籠噶嘛都係。Marco 頭先都冇見佢換衫坐係咯吹水。哦6號入去要。
爭咗，起碼爭3、4個啦。哇！一神真係如有神咗啊，大佬！你都4啊？人都人數差唔多，人都人數差唔多，拜拜。哎，又嚟啦！好嘢啊，走得出嚟啊！哎呦！再射一次！哇！吹乜嘢？唉，溜走咗。哇！咩頭先你唔大力啲打以為咧咁細嘅都。啊！好嘢！彎啲好嘢，彎啲。啊！幫個女唔大力啲打出去咧，細力。啊！彎啲好嘢。哇！咁啊，即係冇，你接得停個拍，唔俾你得停個拍咪。